今日整呢個梅子蒸排骨，呢度40蚊排骨。第一樣嘢洗鬼咗佢先，唔係洗鬼咗佢，係洗咗佢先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大嚿得滯，你咪切細佢啦。咁有啲人咧就會將佢出一出水啊，咁啊去一去啲血水啊。我覺得冇乜需要，分別不大。咁有啲人又會揾紙印乾佢啊，咁我又係覺得冇乜需要，分別不大。好啦，就開始調味係咁以隔一隔佢啦，隔咗啲水。調味就簡單，豉油、糖、糖多少少都唔驚啊，因為咧你有酸梅啊嘛。少少胡椒粉，少少酒，撈撈勻佢係咁意。跟住酸梅去核，其實粒核擠埋落去都得嘅，冇乜所謂。算啦，唔好擠啦。又撈勻佢。咁你中意咧，可以剁啲蒜蓉咧加落去嘅咁唔加得唔得咧？味道嚟嘅啫。梅子蒸排骨最緊要有梅子。咁最後咧就加啲粉落去，等佢滑啲喎，兼埋唔好出咁多水嘅。其實我就唔贊成呢個論調嘅，出唔出水咧就同你熟唔熟透有關。如果你一嚿肉熟透咧，啲水一定飆出嚟。你蒸少啲時間咪冇咁多水出啦。亦都有啲可能咧，就係你啲水咧同呢個粉漿結合咗咧，就變成一啲粉漿滑滑地咧，白曬曬咧，好似蛋白，好似蟹水嗰啲咁咧嚇，瓊咗啫嚇。其實唔加都得嘅，蒸排骨有汁，有乜所謂嘅？不過我都落咗粉。好啦，咁啊醃翻去30至45分鐘就蒸得。咁至於話你個味道啱唔啱咧？豉油、酸梅有可能真係唔夠糖其實可以舐舐佢。我唔舐俾大家睇，等30分鐘。水滾蒸得，咁你大火好，中火好。咁我會蒸佢15至20分鐘。咁15分鐘我會嚟睇下佢嘅，我睇下佢有冇水出。如果冇水出，我會繼續蒸佢，因為如果熟咧，裏邊啲肉汁咧過咗100度咧係會逼出嚟。如果冇水出，即係裏邊咧100度都未到分分鐘所以出水好緊要。好啦，咁都有15分鐘，係有啲水，即係證明咧，我覺得就都熟。頭先如果你唔夠膽試味咧，就而家試都冇緊要嘅。點解試一試咧？因為有酸梅又豉油咧，真係驚佢鹹得滯。如果鹹得滯咧，你而家落糖咧都仲有得救，撈勻佢啫嘛。我試過啦 ，OK 嘅。咁得未咧？加啲葱花落去，爭啲油，搞掂。我中意咁樣嘅，啲葱係包熟。咁淋咗落去咧，就感覺上係咪靚咗好多咧咁開餐食過咧，都幾好味嘅。因為咧，基本上豬肉咧就好難唔好食嘅，新鮮豬肉、新鮮排骨。唯一咧有些少失誤咧，就係我應該落晒3粒酸梅，我而家落咗2粒，咁酸味唔係好夠。咁點解落2粒咧？因為我留翻1粒過嚟影相，失策。